話說今日講一個關於唔洗龜頭嘅故事。以前咧師傅係讀 nursing 嘅，我最中意咧就係插尿喉。插尿喉令到我有一種開盲盒嘅驚喜感。你永遠唔知道今日見嘅器官係咩形狀、乜嘢顏色，係咪好撚 surprise 咧？有陣時仲會有埋味道添㗎。今日嘅呢個阿叔因為要做前列腺手術，手術之前要插尿喉。先生你好啊，麻煩除褲啊。點啊靚妹，係咪冇見過真男人啊？我話好耐冇沖過涼噶啦，男人味啊，正！我真係屌你老味，成塊包皮黏滿 blue cheese， 仲有陣豉油嘅鹹魚味，個龜頭仲要又紅又腫，成嚿杏鮑菇咁。先生麻煩你等一等，我而家叫同事過嚟幫手。喂，隔籬床嗰個，你睇下呢個靚妹，冇見過真男人啊，嚇死人啊！搵救兵喎！你都戇鳩噶，我而家懷疑你龜頭炎啊，手術都冇得做啊，仲要插尿喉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佢咧龜頭發炎得好嚴重啊，呢啲就叫龜頭炎啦。先生啊，做唔到手術噶啦，消咗炎先啦。吓，唔係做手術咩？吓，鬼叫你長期清潔唔到位啊！冇噶啦，而家咩都冇得做噶啦，而家插尿喉仲嚴重啊，咩都唔使理噶啦，消咗腫先啦。吓？